1小時直達香港的灣區生活，從這裡正式啟程。大家好，我係Sunny啊，今日嚟到一個和悅春浦開發區嘅豪宅盤啊。咁依家我哋嘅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消息係，中港直通巴站點，依家喺屋企樓下就可以直通巴啦。睇到我哋呢個車站未啊？依家嘅屋企入，哇，非常之方便噶，而且依家嘅單位賣得非常之靚仔。跟住我哋鏡頭睇睇片。嗱，睇到我哋呢個和悅春浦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個係一個最好嘅火炬嘅人民醫院，今年都開通咗一個香港嘅長者醫療券嘅，睇病唔使預約，非常之方便。咁睇翻我呢個片呢，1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兩大商圈 Coco City 同一個富日城嘅。咁呢度衣食住行非常之方便，就係有近百家嘅食肆，食足半年都唔會厭嘅。咁然後呢，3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深中通道。嗱，第一個我哋屋企樓下就有一個 BRT 嘅公交站，5分鐘就有一趟。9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最好嘅一個中山客運口岸，非常之方便。而且我哋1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中山站。好，咁我哋和悅春浦再賣有一個屋苑嘅產品咧，係一個87平方嘅一個3房2廳2衛，同一個108平方嘅一個4房2廳2衛啦。咁呢啲屋苑咧都係大精裝入戶嘅，現樓現證，而且依家在售嘅面積咧都非常之實用嘅。咁香港朋友仔如果想買翻我哋中山大灣區退休嘅話，咁呢兩個產品嘅性價比係特別高嘅。咁依家仲有搞個活動，首期3萬，月供2000零蚊就可以上車噶啦。依家落訂仲開心贈送32件嘅家私電器，如果有興趣嘅，嗱先揾3年啦。